想講咧，而家咧我係有少少掛住返學嘅日子。我幫你做 marketing，分享埋我嘅 skincare routine，我超級多防曬。早上，而家係6:56。最近都係咁上下時間起身，唔知點解。但係我會瞓返嘅，放心。純粹係呢啲時間彈咗起身，唔知點解。我已經食咗嗰啲助眠糖去幫我吞返個時間，但係有待改善。跟住我前日去咗覆診睇牙醫，我一隻牙咧係褪緊出嚟啦，但係咧佢加條彈弓，我而家成個下巴牙齒掂一掂，可能淨係咬爛嘢啫，都已經會好痛好痛。Anyway，我會瞓返。喂，真係最近都之前瞓極都唔夠咁，唔知點解。跟住瞓醒就返工，就係咁啦。拜拜。早晨，而家係1:30，因為天氣嘅影響啦，咁唔穩定啦，所以今日 Angel 係放假嘅。咁咧，今日咧本身係3至4係要返工，我已經被通知今日係放假㗎啦，所以 Angel 放假。咁我攤多一陣床咧，就起身。咁我哋今日嘅任務就係執房。Hello，早晨大家，早晨，而家2點啦。Anyway，咁咧啱啱我已經刷晒牙、洗完面啦，跟住咧好多人咧都會問我關於 skincare routine 嘅嘢。咁咧我咧其實就諗住係拍一條片去講，但係咧而家又日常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埋我嘅 skincare routine 係朝頭早嘅 skincare routine 啊。首先咧，因為咧我咧額頭呢一邊咧嘅暗瘡咧依然都係存在嘅。通常咧洗完面咧就會有少少紅，咁我咧就會攞呢啲棉片咧就濕一濕敷佢。份量好隨量嘅，主要係濕嘅咧咁樣搭落去就得㗎啦。之前我有買過 Woke Up Like This 嘅棉片啦，或者你自己攞啲棉花咁樣都 OK 嘅。咁我就通常就敷1至2分鐘，跟住因為佢仲係有少少嗰啲 toner 㗎嘛，咁我就 wipe 全面。通常咧懶嘅話咧，我朝頭早係唔搽 cream 嘅。咁搽完 toner 之後咧，我就會搽精華嘅。咁呢個就係 from 9 Wishes 嘅一支 Glowing Deep Hydration， 係呢個都幾好用嘅，都幾補水。夜晚咧我就會用佢再搭另一支嘅再補水啲嘅精華，先至再搽 cream。我呢支係 Torridon 嚟嘅，對我嚟講咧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始終我唔係一個超級大乾皮啦，跟住同埋佢可以鎮定到啲泛紅位置，我覺得都 OK 的，價錢都幾親民，都可以入手嘅。等佢乾少少之後咧，我咧就會搽防曬，咁我就唔搽 cream 啦，因為如果搽 cream 咧，我就好容易出油，咁我就會引起有啲油脂粒啦，或者甚至乎係會生暗瘡，咁所以咧我就唔搽 cream 啦，淨係搽防曬，係啦。咁防曬咧，我超級多防曬，呢兩支咧我都幾中意嘅，但係如果你要去游水嘅話咧，室外游水啊，我建議唔好搽呢支，搽呢支。呢支室外嘅話係好啲。化妝嘅話咧，用呢兩支都冇起擦膠咯，都幾好。咁不過如果室內咧，我就用呢支啦，因為我有做助教游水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都會有買到呢啲防曬棒。我覺得獨島嘅防曬棒咧，對比起支裝呢支咧，我覺得呢個會好過呢個，唔知點解。明明係同一樣嘢嚟嘅 suppose， 但係感覺上支裝係比較油啲咯。不過我呢啲都係搽全身嘅啫，我試過一次搽塊面都唔掂，好快就有油脂粒，到而家都仲喺度。我之後會處理，但係
如果用佢嚟搽身咧，暫時都冇啲咩油啊，或者係啲油脂粒之類嘅，所以用呢個搽身都 OK。今次啲片咧，可能我會用電話快手或者用 iPad 剪，就慢慢用電腦咯。我哋都想快啦，追求。咁我都會通常戴埋條頸啦，防曬。就係咁。噔噔。哇！好核突我個頭，but whatever 啦。Let's go。即係而家咧，我就可以攞我個咪，但係我個電話咧就用唔到呢個。有排剪咧，我要攞 iPad 嘅錄音掉咗落去我部電話而家嗰條片度，好大工程 ！Oh my gosh！其實不如你贊助我換電話啊，爸爸。我幫你做 marketing， 一 like 1蚊。你嘅 target audience 就係例如有唔係啊，你唔係咁樣㗎，你咧慣咗同人哋講話，大家都要用 app 啦，咁我哋又有我同埋我想問你就咁啦，1蚊1 like， 一個 comment 5蚊，我會幫你做 marketing 㗎啦。啱啱前面嘅 footage 就係大家睇到用電話錄啦，但係我係用呢個 DJI 嘅咪去收音，咁我咧就係用我嘅 iPad 去收音嘅。咁所以而家咧，我想將啲咁繁複嘅東西咧，用我嘅 iPad 處理好晒。咁我夜晚咧就抌落去我部電腦度就上字幕啦。OK， 咁我咧呢個咪咧都係有個故事嘅。呢個咪係一個觀眾送嘅。咁啊觀眾咧其實亦都係我嘅中學師姐嚟嘅，係畢咗業好耐嘅一個師姐送。Last school vlog 咧嗰條片咧，其實個咪係有啲差 ，exactly 係我而家用緊嘅呢支咪，因為我而家呢一 set 嘅裝備係有少少嘅唔係收得好好，我亦都諗緊會唔會去換機嘅，但係揾多啲錢先。Anyway， 跟住佢就送咗呢個咪俾我，所以多謝師姐。報嗰時先，而家係4:41。我而家依然都仲係攤咗喺呢個廳嘅 area， 都仲未上去執我嘅房。喺片頭咧，咪係咁同大家講咧，我有食嗰個狀麵糖嘅。呢個唔係廣告嚟嘅，純粹我分享。呢個係我食嘅第2盒嚟嘅。佢呢一個係士多啤梨。呢隻咧，我覺得味道上咧，我係中意呢一盒多啲。一開頭咧，我去食咧都 OK 嘅，都好快都瞓得着。但係去到後期咧，就開始係瞓夠5個鐘，我就自動波彈咗起身啦。嗰陣時係講緊係5點幾啫。食咗之後咧，係需要成個人都要真係攤喺張床度，真係完全放空。如果你係繼續撳電話又成，係真係瞓唔到。我決定喺執嘢之前俾大家睇下我化妝品嗰櫃有幾多嘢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呢一欄啦，當然有好多其他唔關事嘅嘢啦，但係咧都要等爹哋攞翻嚟再整，因為呢一個板咧有啲矮啊，咁我就放唔到嗰個轉呢個盤啦。咁所以我要等爹哋翻嚟再幫我去調整。頭先將我已經所拍嘅收納 footage 全部已經過晒落電腦啦，咁而家就好快嚟個 rough cut， 咁跟住就再睇下今晚可唔可以 upload。Hello 大家，啱啱已經上埋少少字幕啦 ，share 去我嘅 IG 度。不過 share 之前咧，我哋都要注意揀嗰個叫咩啊？background music， 咁揀完咧就可以 upload 啦，咁我就可以剪埋剩低嘅 part 2。今日冇胃口，所以就唔食嗰啲粥粉麵飯，反而就食甜品。而家係凌晨嘅3:21，
頭先唔知點解好有 mood 咁，就同咗大家一齊分享下18歲嘅必做清單嘅第6件事，揾一份自己啱心水嘅工作分享下最近做游泳助教嘅一啲心得啦、啲感受啦，有興趣可以去我 IG 度睇翻。我而家乜都未做完啦，敷埋男朋友，咁我就去沖涼啦，跟住就可能搞埋8月1號嘅一啲 footage 啦，跟住可以呢，就抌去 AI 上啲字幕，想偷懶一下。就係咁，敷埋佢先。哇，你好肚餓喎！我想講呢，而家呢，我係有少少掛住返學嘅日子，